咁啦，咁就上一次咧就同大家提到金剛念誦啦。咁我未學識金剛念誦之前咧，咁我其實對念經咧都興趣不大嘅，好老實講。咁自從我識咗金剛念誦之後咧，因為咧你一來一念經咧就會有氣有能量，同埋通到經絡咧有感應咧，咁你就會好過癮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念經嗰陣時咧，你咁樣念一次咧，就等同可以念好多次咧，咁好快就同呢個菩薩啦、佛啦、如來啦咁樣個啦，好易感應到。咁其實咧念經咧就一啲都唔悶嘅，好似依家咁樣念法。咁我哋除咗金剛念誦之外咧，你學識咗金剛念誦之後咧，你後期咧你仲可以觀想，一路念咧，一路觀想啲咒語喺你個遍佈個身嘅唔同嘅位置，又或者個咒語圍繞觀想住個咒語圍繞住你個身體，跟住你就會充滿清洗咗自己，又充滿咗嗰句咒語嘅能量咧，咁啊其實就非常之過癮同埋好有能量嘅，係啦。咁就所以念經咧係一啲都唔悶，睇下你識唔識做咁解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我好建議大家去提升呢個效果嘅。當你提升到之後咧，你就一啲都唔會覺得悶嘅啦，你會覺得好似練緊氣功咁樣咁過癮嘅啦，係啦。藏傳佛教裏邊咧，好多你到四加行之後嘅那樂六法裏邊咧，好多時你都要識咗金剛念誦咧，你先可以練得通氣脈。練得通氣脈咧，你識金剛念誦咧，你先可以用埋呢個氣脈加明點加拙火嚟練無上瑜伽嘅。好，所以咧呢個金剛念誦咧係練呢個藏脈裏邊必要嘅條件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想進一步修行咧，就一定要識咗呢個金剛念誦先㗎。